好簡單嘅啫，即係漂移咁，點漂啊？一日屈拉拉手掣，架車飆飆咁，咁啊點啊？型啦！高起笔，寫下日記，一如勇氣，我可以對着牆壁，讓劇痛伴你呼吸。天窗玻璃，打開我的身體，這裡一起承受下這一種樂器，所以我呼嘯而過自己，所以我在中環飄逸，加足了馬力，飆到底，看仔細，0到100公里，誰敢與我為敵？如果你跑贏晒群馬山路所有嘅車手，就同你走翻轉咯。山路係落山，咁由聽日起，你喺南邊開始，我由北邊開始，同唔同山路嘅車手鬥，睇下邊個贏得多，好唔好啊？